揾嘢撞佢好定直夾佢啊？而家咧側邊都冇冇。係咯。好似好有希望咁。晒位。點嚟㗎？係啊。咁點嚟㗎？好啊。冇啦冇。呢台咧都搞咗好耐，但係好彩咧，台主同埋場務咧都肯即係幫手擺下位啊，同埋都唔介意幫我哋試咯。咁終於都出到，咁仲出埋隻矮瓜，同埋個茶包。呢一台真係好佛。咁當然都有棘位啊，有剩咁樣咯。呢個紅牌同黃牌我哋苦戰咗好耐。呢個睇下阿姐點樣甩翻佢出嚟。哎呀！向下就得㗎啦。嗰條罅唔夠出啊，其實我唔係好想喺條罅度出。OK 喎，OK 喎。OK，反佢。好似而家好啲。點啊？係嘛？係啊，好啲。揾右手圖嗰邊推佢㗎嘛。最想有冇踢佢？踢佢唔夠力。好硬㗎。再搞佢。係晾咗喺個。咁你推佢好似會好啲，唔好直嘅。再推嗰邊推先啦。揾嘢吉佢好啲。呢邊都唔啱走。搞套永遠都係咁三嚿水就係原地啊！你都好啲啊，向下我頭先係打橫啊。如果冇人喺度炒，係咪好啲啊？冇啊，都係仲喺嗰個底度。有炒圖邊推？耳塞。有啲唔耳塞佢會劈我驚。佢耳收都係，佢嫌耳收都係會停。即係。入咗去。頭先係諗住咧，佢去第二個位啊！你明我想講咩啊？因為佢頭先嗰個位咧，佢出唔到啊。出咗一套啫，或者喺上面出。佢而家究竟係撩住咗啲咩啊？嗰度蝦住緊啲嘢，我都走唔到。因為而家咁樣晾完咗咧，唔得，佢唔夠平啊！你要 reset 啦佢。係咯。咁樣湊咗無數咁多次咧，覺得咧呢個位咧有機會走，係咪太暴力？因為湊咗好多次咧 PDSD 咧，而家又唔啱找位，要啱找位先得。係嘛？其實推我成日覺得佢咧，你夾到電影佢即刻抌翻低，根本推唔到。見唔見到啊？係㗎。頭先嗰下，好似啱找位劈佢落去 OK。揾粒豆先。啱。哇！有排解喎，朋友。推，我唔好掂到入嚟啦咁。哎呀！咦？咁點啊？
都係彈高啲。睇住條繩啊！好啲好啲，OK。最驚條繩啊！我而家都係驚有條繩嘅。陣間我哋過嚟爭少少，冇風洞唔怕。冇咁講。我想出呢隻頭，咩？我想出呢隻頭，我都想啊！我咪見你會唔會玩完？拉咗出嚟。係啊，我你 stop 嘅，你夾翻嚟。出咗啦！係咪 stop 嘅？唔使。咁你而家想出埋花生同埋個黑色桃？試下，停先啊！我最尾先睇啊！而家湊咗好耐咧，打到呢個位，我要冷靜少少。成個影緊佢出黑糖。優秀。走啦！我哋要。